聽講好多人喺觀塘返工㗎喎，呢區有咩正嘢食先？嗱，今集有排長龍嘅豉油雞飯、即製石磨腸粉、減肥人士 friendly 嘅茶飲店、葡撻咖啡店同埋台式甜品啊！哇，聽見都覺得吸引啊！快啲排隊食啦！第一站帶你嚟食超受觀塘打工仔歡迎嘅秋意豉油雞飯。哇，你睇下 lunch time 幾多人排隊？呢度除咗豉油雞之外咧，仲有口水雞喎，記得掃曲落單啊！哇，豉油雞飯嚟啦！哇，你睇下碟雞都幾大份喎，色澤夠深，夠入味啊！食落啲雞肉咧夠滑啦，冇蒜味啦，不過豉油味就偏甜少少。最正係去埋骨啊，啱晒我呢啲懶人啦！鋪頭招牌就寫住食雞唔食皮，不如唔好食。所以平時唔食雞皮嘅我咧，都破例食一塊啊！連埋一齊真係好食啲㗎喎。跟住就到口水雞麵啦，口水雞微辣，帶啲花生味，仲有唔少花生碎喎。淮山麵都幾彈牙，湯底味道都幾清，冇咩味精 feel。跟住食咩咧？同你嚟官廣試下石磨腸粉啦。哇，都有成12款咁多㗎喎，咁不如就揀石磨雞蛋豬肉腸同埋牛肉腸啦。腸粉係即叫即蒸嘅，倒粉漿之後蒸幾分鐘就食得，夠晒新鮮熱辣啊！哇，我呢款咧就係石磨雞蛋豬肉腸啊，睇落個皮都幾薄㗎，同平時茶樓食到嗰啲係唔同嘅，滑好多啊！豬肉同埋雞蛋嘅分佈都夠平均。我就試下石磨牛肉腸啦。哇，都幾多牛肉喎，而且食落都唔韌。除咗豉油之外，加少少辣醬提味都唔錯㗎。如果以上12款都唔啱心水咧，仲可以自己揀餸嘅，例如手撕雞、蝦米、豬潤等等。食咗2間餐廳，有啲口渴啦，有咩嘢飲推介先？有，仲要解渴得嚟又夠健康，好高蛋白㗎，想瘦身嘅朋友就啱晒啦。餐牌咧寫住有蛋白代餐啦、奶茶啦、咖啡啦、水果茶等等，仲會標示埋有幾多蛋白質同埋卡路里喎。哇，幾清晰喎！我就試下呢個綠巨人啦，係由牛油果、香蕉、鮮奶、茉莉綠茶、乳清蛋白同埋原味精球整成嘅，香蕉味都幾出，感覺好似飲緊沙冰咁。加埋煙韌精球咧，多層次之餘咧都幾有飽足感嘅。我就試呢杯抹香抹茶鮮奶綠啦，有椰奶啦、抹茶啦同埋茉莉綠茶，飲落咧抹茶味幾濃㗎，但係個人覺得咧少甜咗咧，都係偏甜嘅。不過整體味道 OK。嚟緊帶你嚟試下呢間觀塘嘅日系咖啡，呢度最多人食嘅就係葡撻，我哋點可以唔試啊？哇，葡撻最緊要就係燶邊啊！呢個有啊，酥皮咧脆卜卜，入面嘅蛋漿都幾滑喎，高質啊！最緊要係咩啊？價錢夠貼地，12蚊就食到啊！食完葡撻都要飲翻啲嘢解渴嘅。呢度都有好多款咖啡飲品，我就試下呢個有氣西柚咖啡啦。估唔到西柚加咖啡味道係咁夾嘅喎，酸酸甜甜之餘都飲到咖啡豆嘅紅豆味，幾特別。而我呢款咧有氣西柚特調就簡單啲，都幾清新㗎，飲落就唔算好酸，最啱依家天氣熱消下暑咧。有時行街行到攰攰地，嚟呢度飲杯嘢飲超下就最適合啦，大推啊！最後一站帶你食甜品啦。真咩？呢間餐廳點睇都似台灣嘢多過甜品喎，有咩食先？我見網上都幾多人試杜拜 Q 餅同埋巴蘭河粉，賣相都唔錯㗎，我哋又試下。好啦，我呢粒杜拜 Q 餅咧，其實真係煙韌嘅棉花糖皮包住爆餡嘅開心果脆脆啊！講真，買嗌人食落咧，應該會覺得好滿足嘅，但係我就覺得甜咗少少啦。跟住就到呢個鮮果巴蘭河粉啦。如果細食嘅朋友咧，可以好似我咁叫半份，多汁嘅西瓜粒加埋芒果粒咧，同埋滿班蘭味嘅果凍條，味道幾新奇喎。呢度亦有台式主食，好似滷肉飯啊、蛋餅啊、便當等等，我哋下次都可以試埋啊！今次同大家去咗觀塘，一次過試咗5間地道餐廳，大家快啲入內文睇詳情，一齊掃街啦！